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烏粉絲好味，沙茶粉絲蝦煲，想啲粉絲做出嚟好食過啲魚翅，有3個關鍵。第一個關鍵呢，當然就係揀粉絲啦。咁揀粉絲嘅重點呢，其實好簡單，就係睇下個成分表。揀嗰啲用純嘅綠豆澱粉做嘅濃口粉絲，爽口彈牙得嚟呢，又相對會比較襟煮。唔好揀嗰啲溝咗玉米澱粉又或者係土豆澱粉嘅粉絲。呢度大概係100 gram 嘅粉絲，已經用凍水提前浸咗1個鐘啦。喺呢個位置，好似我咁樣剪佢2刀啦，等佢唔好咁長，方便陣間整，亦都食嘅時候容易夾。而家先嚟準備啲配料啦，嚟幾片薑先，啲蒜頭呢切碎佢，仲有1條葱啦，葱白嘅部分亦都切碎佢。咁葱綠嘅部分呢，係最後上碟之前先放嘅，可以切成葱花啦，又或者好似我咁樣切成葱段。再嚟啲芫茜段，我仲準備咗啲豆芽。講究嘅話呢，可以擇頭擇尾咁樣，然後你就會得到一盤銀牙。最後準備一樣秘密武器，噔噔噔噔，蝦皮啦！攞1小執嘅蝦皮直接落個乾鑊入邊，用細火呢炒出個香味。放蝦皮落粉絲嘅時機呢都好關鍵噶，記住等陣間唔好睇漏眼喎。咁我會唔中意磨到太過粉嘅，保留少少嘅顆粒感，等佢最後可以掛喺粉絲上邊，增加個口感嘅層次。呢個係令到啲粉絲食落個口更加有口感嘅小秘訣嚟噶。而家呢，我哋先嚟處理下啲老虎蝦。咁我會習慣好似咁樣3個方向咬個蝦頭先，然之後一扯，呢度用陰力慢慢咁樣扯個蝦腸呢，先唔會斷嘅。係咪好方便呢？蝦身呢，我哋嚟開個背，可以好似我咁樣先剪開個蝦殼，然之後再用刀片一片，咁樣會特別適合嗰啲刀工唔係好叻嘅人操作。哇！你直接剝咗個殼，佢冇咁煩啦。你睇落去就知道點解唔剝啦。啲蝦頭都要處理下喎，好似咁樣先剪1刀，然後同樣都係用陰力將條蝦腸扯出嚟。陣間呢個蝦頭係要用嚟熬湯嚟餵啲粉絲嘅。唔乾淨嘅嘢呢，都通通要整走佢啊！最後呢，我仲會將呢層殼咬佢，咁樣啲蝦頭一陣間就更加容易出蝦油啦。要做好啲粉絲嘅第2個關鍵步驟就係要餵好佢。而家開火，熱鑊放油，然之後放啲蝦頭落去煎下佢先，煎到佢有啲焦香啦，開始出油啦，你睇下啲油開始變紅啦，咁就鏟少少油出嚟先。呢啲油嘅用途呢，我呢度先賣個關子先。跟住轉個細火，落1個湯匙嘅沙茶醬炒香佢，跟手再落埋半個茶匙嘅大地魚粉炒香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可以倒入300毫升嘅上湯，轉翻個中大火熬煮。熬嘅過程呢，可以壓下啲蝦頭啦，等啲蝦膏全部逼晒出嚟，溶晒入去個湯入邊。咁熬煮大概10分鐘，咁就差唔多啦。而家嚟調個味先，需要嘅調味料我都打晒落去屏幕上面啦。哇，好香嘅蝦湯啊！倒出嚟嘅時候用濾網隔一隔。咁而家煮咗之後，大概剩翻250ml 嘅湯汁，重新倒翻落個鑊入邊，就可以準備嚟餵啲粉絲啦。之前準備好嘅嗰啲粉絲，而家就直接放落去，保持個中細火，慢慢咁樣餵佢，等佢慢慢咁樣吸收嗰啲湯汁。啲湯汁嘅水位呢，就好似差唔多咁樣，等個水面微微起泡，慢慢餵佢，等啲粉絲完全吸收晒啲精華之後呢，個鑊底開始有少少黐底嘅時候呢，咁就啱啱係出鑊嘅時機啦。出鑊之後可以將啲粉絲盡快咁樣攤開同埋揚散佢，咁樣陣間啲粉絲再煎炒嘅時候呢，就唔會一劈劈黐埋晒啦，而且仲可以煎得更加透，更加乾香啊！喺處理粉絲嘅第3個關鍵步驟之前呢，我哋先準備整咗啲蝦先。啲老虎蝦喺落鑊之前一定要徹底咁樣索乾晒所有水分，唔係嘅話一陣出水就會煎唔香啦。咁而家開火將隻鑊燒到開始出煙。煎蝦呢，我中意揀呢種澄清黃油，比起普通牛油嚟講，澄清黃油嘅煙點要高好多。高溫爆炒又或者煎都唔會咁容易焦化，而且香味好濃郁。呢個係烏嘅小秘笈嚟噶，記低咗味先。而令到煎蝦更加有風味嘅另外一個小竅門呢，好簡單，就係加翻少少嘅沙茶醬嘅油啊。而家先落鑊爆香啲薑片先，
煎到啲薑片兩邊都金黃金黃咁就撈起身唔要啦。而家將啲老虎蝦直接擺落鑊，然之後鋪平佢，唔好反佢住，轉一轉個鑊先，啲油周圍流下先。呢個動作唔係懶型㗎，係可以令到啲蝦可以煎得更加均勻。大火煎到焦香，咁就可以反轉啦。反轉咗啲蝦之後呢，同樣繼續煎佢，唔好喐住，煎到佢上色。呢個時候喺鑊邊淋2個茶匙嘅花雕酒，兜佢2下，再淋2茶匙嘅生抽。記得生抽呢亦都係要喺鑊邊淋入，個鑊邊呢係最熱嘅。等啲豉油接觸到個鑊邊呢，就會瞬間焦糖化。呢個就係產生濃郁嘅醬香味同埋鑊氣嘅關鍵啦。再灑幾粒鹽花，唔使多嘅，因為海蝦本身有鹹味噶嘛。繼續兜佢2下，咁就可以鏟出嚟備用啦。唔好睇呢啲蝦好似煎到好焦香咁樣，其實只係得7成熟㗎咋。睇下啲蝦肉中間仲有少少透明嘅，睇唔睇到？我哋家庭爐做嘅火力呢唔夠猛，如果剝咗啲蝦殼佢呢，等要煎到咁有鑊氣嘅焦香感嘅話呢，入邊嗰啲蝦肉呢同時亦都會熟透啦。唔剝蝦殼嘅話呢，就可以好似咁樣，外面呢焦香脆卜卜，入邊啲蝦肉呢緊緊熟，好爽脆。呢個時候呢，唔使洗鑊，啲銀芽直接倒佢落去，大火快速翻炒幾下，再灑幾粒鹽花，10秒內就可以即刻出鑊啦。終於到粉絲好食嘅最後一個關鍵步驟啦！大火將隻鑊燒到開始出煙，落油，然之後用油潤一潤隻鑊，再倒出多餘嘅油。煎粉絲唔需要咩油嘅，食起身先唔會肥膩。只要你個鑊燒得夠熱，係點都唔會黐底嘅。先煎一面啦，10秒左右就可以反轉啦。見唔見到呢啲煎到微微燶燶地嘅粉絲啊？鑊氣十足嘅。揚散下佢，繼續煎多陣先。煎到差唔多呢個時候，中間可以挖個窿仔，落少少油，將啲蒜蓉同埋蔥爆蓉放落去爆香佢，然之後就繼續翻炒均勻。老公，係時候燒起個煲啦。呢個時候放埋啲蝦皮粉。行我都拍唔到啊！唉，蝦皮粉係咪？嚟個 action！呢個時候啲葱段、芫茜段同埋銀芽呢，冚唪唥放埋落去，快速咁樣撈均勻。最後將我哋啲老虎蝦都回埋一齊，等個鑊入邊嘅熱力呢，將嗰啲7成熟嘅蝦呢都逼到啱啱熟。落去之後係咁撈多幾下，好快就可以出鑊啦。出鑊嘅時候，直接將啲粉絲放入啱啱燒熱咗嘅嗰個煲底。聽到呢啲叻叻聲，係咪流晒口水呢？最後嘅最後，用我哋啱啱預先鏟起嘅嗰少少蝦油喺個煲邊淋入去，大功告成。哇，真係香到上晒頭啊！啲蝦肉都唔使我多講啦，睇個樣你就知道幾咁焦香誘人啦。而啲肉質呢係啱啱好緊熟嘅，爽脆嘅口感搭配迷人嘅焦香，一個字絕啊！再嚟睇下啲粉絲先，吸飽咗湯汁嘅粉絲，再經過最後嘅煎香，啲鑊氣真係香噴噴啊！仲要掛住咗少少嘅蝦皮粉，條條都乾香，爽口彈牙。真係可以講話係做到比魚翅更加好味啊！中意呢道菜嘅話，記得點讚、收藏、分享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啊！下期再見，拜拜。